人生就好似一架喺深夜中滾動嘅火車，我哋唔明白生命會持續幾耐就上車，有歡樂嘅停止，有悲傷嘅停止，有令我哋跌倒嘅停止。透過模糊嘅窗口望住，我哋意識到我哋有幾咁細。有啲人上車希望行得快，有啲人坐定定唔想早啲落斜，有啲人喺佢哋仲未識到對方個名之前就走咗，好似佢哋從來都冇嚟過咁。人生只係一段短暫嘅火車旅程，但係點解我哋一直覺得咁長？有啲人想行一段短距離，然後停低，有啲人坐得永遠，以為係100年。只有當火車停咗，我哋先會意識到，我哋除咗回憶之外帶唔到任何嘢。落雨嗰陣，邊個坐喺我哋旁邊？呢個就係剩低嘅最後。有啲人帶住夢想上火車，有啲人只係想一日都安安靜靜，有啲人一路笑一路講嘢，有啲人係沉默嘅，而佢哋嘅痛苦係未知嘅。有啲抬手曾經好熟悉，然後唔知幾時放手，有啲說話未講，然後火車到達目的地。有啲人想早啲落車嚟，避免痛苦，有啲人留低係因為佢哋仲好鍾意，有啲行得短距離，但係留低咗好深嘅痕跡，有啲坐咗好耐，然後漸漸變成陌生人。人生只係一段短暫嘅火車旅程，唔該唔好應承太長嘅嘢。如果我哋仲可以坐埋一齊，然後去愛，當中有時間去愛一個人嘅時候，錢同財物都係留喺空位上面，形同書都係散落喺人生嘅路上，只有人類嘅情感跟住我哋去到目的地。當我哋離開火車嗰陣，去到最後嘅地方。如果聽日你要落車先，我希望我哋曾經坐喺對方旁邊，記住我哋曾經好溫暖，然後就係火車旅程。再太痛。